其實特朗普都真係黐鳩線嘅。不如我覺得佢個翻譯名可以改一改啊。唔好叫特朗普啦，直頭叫特離普啊。因為點解咧？美國政府嘅道德辦公室啊，聽清楚呢個名啊，啱啱就公開咗特朗普第二次任總統嘅第一年究竟賺咗幾多錢啦？因為總統係需要披露嘅，佢賺咗22億美金，而呢個數字講緊係咩咧？即係講緊接近200億啦。呢個數字係特朗普本人嘅前半生或者過去嗰50年都冇賺咁多錢，佢可以作為第二次總統任期嘅第一年咧，佢就賺咗22億美金。咁啲錢點嚟嘅咧？嗱，先唔講佢合唔合法啦，最後我會講。咁但係啲錢咧，我諗好多人都大概估到啦。佢本業就係嗰啲咩特朗普大廈啊、商標啊、地產啊之類為主嘅。咁啊破過幾次產唔講咯。咁但係點解佢咁積極爭取第二任總統咧？原來佢第一次賺唔到錢乜滯啊，第二次咧佢就發癲啦，佢就嚟料啦。咁入邊22億美金包括啲咩咧？有14億美金係同虛擬資產相關嘅，或者同幣圈相關嘅收入。咁我諗大家都知㗎啦。我諗鏡頭前嘅你可能冇買過嘢係嘛？我就一定唔會買㗎啦。譬如特朗普幣啊，或者佢出手機啊，呢啲咁嘅噼里呱啦雜不楞嘢。咁但係當然係嗰啲幣佢賺得最多錢啦。咁或者好多人會覺得，咦咁佢發個幣咁係咪割韭菜啊？係咪揾人笨啊？咁其實都好老實，我話俾你聽，佢真係揾人笨啊！希望佢冇揾到你笨。即係個幣咧，其實佢下邊啲條款寫明嘅，呢個唔係一個流通嘅貨幣，呢個只係支持我 Trump 特朗普對我嘅一種信任，一個頭像或者一個紀念品嚟嘅啫。咁但係人哋都炒咗幾廿億上去，咁當然而家跌咗90%㗎啦已經。即係所以話當初支持佢嘅買佢啲幣嘅人，其實已經蒸發咗90%身家㗎啦，到而家。但係佢仲搞笑喎，邊個持佢嘅幣最多嘅人，仲搞埋啲酒會啊、發佈會啊，即係好似將自己變成斯朗、美斯、米高佐敦，好似變咗明星咁樣，咁去賺自己嗰個 IP 嘅錢。咁好多人好關心就係嗱，如果呢件事發生喺我哋中國或者中國香港，喂，其實正常係會坐監嘅喎，會犯法嘅喎。即係利用自己總統嘅職權或者去做一啲商業交易去賺錢。咁但係美國咧，正正就係所謂嘅開放文明社會，佢哋對於總統同副總統咧，即係如果你睇翻佢哋一啲條文咧，佢憲法咧，佢對於總統同副總統嘅權利係非常多特權嘅。即係話總統同副總統如果係因為職權賺到錢係唔犯法嘅。咁但係如果低佢哋幾個級別嘅其他官員因為職權而賺錢嗰啲叫做內幕交易啦，叫做濫用職權啦，個個都會坐監嘅，淨係得總統同副總統係唔會嘅啫。咁但係點解你話咁奇怪嘅美國嘅法例？原因係咁嘅，因為大家本身係相信總統係會自我約束嘅，所以其實如果你俾咗太多條條框框總統去做一啲國家嘅決定嘅時候咧，其實往往係令到佢綁手綁腳，做得唔夠自由，可能做得唔夠好，又驚得罪呢個，又驚得罪嗰個。咁但係所以佢就反而豁免咗總統同副總統，咁啊出事啦！特朗普咧就直頭係跟住憲法做嘢嘅。佢唔會犯規嘅，因為佢係唔會因為內幕交易俾人拉嘅，佢亦都唔會因為職權便利而賺到錢係有問題嘅，所以佢就癲撚咗，即係最後收個尾啦。我又唔係美國人，我淨係睇佢唔順眼啫。即係講真美國揸壓或者打壓我哋中國咁多年，而家我哋個勢頭係講緊可能未來10年、20年有機會或者我希望可以超越佢，所以佢哋有啲咁商業、咁瘋狂嘅總統咧，咁啊由佢啦，即係我都係當食瓜睇場戲咁樣嘅啫嚇。因為呢啲事情係絕對唔會發生喺我哋國家嘅。咁啊喺佢最後呢2-3年任期，咁佢都80歲老人家啦，咁我都希望佢即係快啲繼續搞亂美國啦嚇，等我哋國家嚇快啲可以超越佢啦，由佢搞啦嚇，唔關我事，我唔係美國人。